每日隨機鎖匙盤第38日啦，我哋今日睇咩好啊？上到嚟呢間新都城526尺全新放盤嘅3房，一見到就係標誌性嘅大廚房啦 ，L 型得嚟咧非常多嘅空間。咁而嚟到客廳嘅位置啦，客飯廳分明嘅會見到分咗兩邊，亦都見到咧地板係換晒靚地磚嘅。呢個單位坐向東南，亦都係新都城好少嘅放盤，景觀唔可以話最好，但係斜望出去咧都係一個好開揚嘅山景。咁下次係一個原裝嘅設計啦，咁我眼見就冇咩換過嘅，都係原裝嘅浴缸。咁而至於兩個房間嚟講呢，新都城一期呢，其中一間房呢個尺寸係會比較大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當佢係雙主人房。咁最後啦，主人房亦有呢個套廁啦，亦係原裝嘅企缸設計。而主人房嘅空間呢，亦係有一隻超大嘅 L 型玻璃窗。除咗呢邊嘅山景呢，呢個斜角亦都可以望到去將軍澳隧道嘅方向，所以亦都成間屋非常之光猛嘅。呢個3房我覺得係近期最優質嘅3房嚟㗎啦。